發生乜嘢啊？係靈異事件嘅，呢度有好多妖怪啊！歡迎光臨啊！呢個國家規定，如果有人類入侵，就要奪走屁股保育，等呢啲人類都會變成妖怪。只要揾翻粒屁股保育，就可以變翻原形。你攞住呢個啦。係咪咁樣用噶？唔係啊，快啲閂翻道門。時機已經成熟啦。唔好俾佢哋走啦！你捉住佢啦！人類真係好有趣啊！我哋係妖怪嚟，點可以同人類一齊玩㗎？冇問題噶，因為我哋已經係朋友嚟咯。有屁股保育出嚟！日本各地發生靈異事件，停走啊！停走啊！大家都會變成妖怪㗎。小心，快啲啊！係咁好啦。如果我哋唔可以變翻做人類嘅，我唔制，我要同爸爸媽媽見下小葵小白，齊齊正正翻屋企啊！蠟筆小新劇場版，千奇百怪，我的妖怪假期。你話子語，指示先啱。